大家好啊！依家咧俾法師組侵襲咧，已經接近3個月㗎啦。但係咧，出奇地啲珊瑚咧嘅狀態咧就非常之好。你睇紅色嗰棵紅蝶亞，即係左手邊上邊嗰個紅蝶亞，佢本身之前壞燈嘅時候咧，佢頹頹地嘅，白化緊嘅，依家全部生翻晒出嚟。跟住咧，咁之前試過整嗰個法師組咧，想佢消失咧，之前就試過減少啲食量啦，同埋減少啲食量，跟住同埋增加呢個清潔隊，即係整啲蝦蟹啊去食啲法師組。但係啲法師組仲係好多啊喺度，雖然冇再增加，但係都想佢消失。咁咧，我諗咗好耐，終於諗到我仲可以改啲咩，就係嗰個光線啊，個光線咧，咁我咧就用我盞燈咧就有得校呢個紅燈、綠燈同埋呢個紅燈、綠燈同埋呢個藍燈。紅燈、綠燈、藍燈，仲有紫外線。咁白色嗰個白光我就冇嘅。咁咧我就醒起然嚟咧，我就開咗啲紅燈同埋綠燈。咁紅燈同綠燈咧，就其實咧對珊瑚咧嗰個光合作用就唔係幾多嘅，淨係藍光咧先至對珊瑚呢個共生組咧造成光合作用會比較好嘅。跟住咧，我又決定咗減低呢個紅燈同埋綠燈70%，睇下咩效果。因為如果冇晒紅燈同綠燈咧，咁啲珊瑚咧望落去就冇咁靚。要有少少俾佢咧，要有少少紅光啊、藍光啊，唔係紅光啊、綠光啊，再溝埋啲藍光咧，先至會靚啊。咁啲藍光咧射落嗰啲珊瑚度咧，咁嗰啲熒光蛋白咧就會將佢轉換成其他顏色嘅光，跟住咧佢就可以進行呢個光合作用。其實就等於紅光咁樣，或者綠光。咁咧唔係頭先嗰個係紫外光先啱，紫外光先係增加呢個熒光蛋白嗰個熒光色。因為見到個熒光色，其實即係代表佢吸收咗紫外線，然之後轉換成呢個我哋可見嘅光，跟住我哋見到嘅嗰啲光咧，就代表佢依家已經係轉換咗啲波長，跟住做緊呢個光合作用。咁咧，咁另外咧咁我用緊嗰啲就係 LED 燈啦，跟住咧仲有個 PAR 值喎。PAR 值咧就係講緊嗰個講緊嗰盞燈嗰個燈嘅光度嗰個強度有幾強啊。咁其實咧就係可以用嗰啲機去度嘅，有啲測光嘅嗰啲錶咧可以度到嗰啲燈有幾光嘅。但係咧嗰部機都幾千蚊，淨係度魚缸咁樣，你度完一次 set up 好晒，其實都冇用㗎啦。咁都唔係太值，唔係太推薦買。咁咧其實咧買魚缸燈嘅時候咧，嗰個說明書咧應該就會有講到話嗰盞魚缸燈咧裝喺嗰個魚缸嘅水面嘅幾高範圍之後咧，譬如我裝喺20 cm 高啦，嗰盞魚缸燈喺水面20 cm， 跟住咧咁佢就會畫埋幅圖話俾你聽，喺水底10 cm 嘅位咧，佢大概係幾多 PAR 值咯。
跟住水底20cm、30cm 咁樣，佢會畫晒俾你睇啊。咁你就可以知道你盞魚缸燈要裝喺幾高，跟住嗰個水入邊嘅 PAR 值係幾多咯。咁硬珊瑚咧就大概要85到400嘅 PAR 值啦。咁隻珊瑚唔同啦。通常咧啲顏色咧越鮮豔咧，咁需要嘅 PAR 值就會越高啊！即係要用多啲光先至可以養到。咁嗰啲軟珊瑚咧，譬如海葵啊，或者識得飄嚟飄去嘅嗰啲海葵咧，其實50到85就得㗎啦，係好少好低嘅一個數字。係啦，咁就係咁樣啦。咁依家咧，咁我就其實降低呢個70% 嘅紅光同綠光，其實應該影響不大嘅。咁樣就係咁樣啦，拜拜。